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mie，想解讀翻嚟嗰日 Tina 老師同我哋講身心判正，應該點樣查好我哋手頭嘅花療，做自己嘅心靈嘅 coach， 同埋做自己嘅能量療癒師，為我哋每一日記唔記得我哋喺課程度講啊，就係持續提升高品質嘅自我照顧。咁咧，因為我哋平日都有好多嘅情緒啊，好多嘅唔開心啦，都會積聚咗喺我哋嘅身體喎。無形嘅嘢咧就好難掌握。不如就用我哋嘅身體做切入點，然後咧就用唔同嘅花波嚟到幫助我哋。咁嗱，首先咧自己咧坐直個身，放鬆個人咧，做一下呼吸先。做幾下深呼吸，睇下自己個呼吸有幾暢順啦，入得幾深啦，同埋咧個膊頭留意下有幾緊，有幾鬆先。好，然後開始咯喎。咁嗱，如果我哋下肢比較重啊，或者呢啲腳有陣時咧比較水腫咧，咁好多時就係同我哋嘅腎同埋我哋嘅盆腔嘅能量有關啦。咁我哋搽嘅時候咧，就係用橙色2號嘅花波，咁好簡單啫，倒兩三滴落去手嗰度，咁然之後咧搓開佢就擺喺我哋嘅尾椎嘅位置。好，咁然之後咧大概數3下。好，然之後咧又呼吸下，睇下有冇暢順啲喎。咁我哋呢個動作咧係連續做3次，咁即係話我哋滴3 round 2號嘅花波擺落去我哋嘅盤骨。咁然後咧我哋即場咧就有好多同學仔發現咧，哇！成個膊頭輕鬆咗，深嘅呼吸咧都深沉啲，因為咧個腎主骨生水啊嘛，對於我哋嘅腰脊啦、脊骨啦，同我哋嘅腦髓啊，上到我哋嘅大腦記憶力啊，我哋嘅睡眠咧都有幫助嘅喎。咁呢個係第一個用法，就係2號花波啦。咁2號花波咧仲有一個好處㗎，就係留意下我哋嗰啲法令紋啊，我哋啲苦紋有冇太深啊？如果係嘅時候咧，一樣用2號花波倒2-3滴，就喺我哋嘅鎖骨嘅上高呢一度搽落去，兩邊都搽啦。咁然後你照下鏡喎，如果你搽一邊先咧，你會發現條苦紋咧，咦？點解好似個面啊有啲氣脈行得好啲？仲有咧就將2-3滴喺我哋嘅耳仔前後咁樣搽完之後咧，可以咧護住佢，收護住佢，俾啲愛俾自己嘅身體。咁你塊面咧，哇！成塊面有拉提嘅效果㗎嚇。咁呢個就係2號花波嘅用法啦。咁仲有可以加埋咧，搽完之後咧都可以加埋愛的頻率嘅喎。嗱，2號花波仲有一個用途嘅，就係修護埋我哋嘅子宮啦、腹部啦、我哋嘅小腹脹嘅位置，因為呢個咧係我哋關係嘅儲存、關係能量嘅位置。咁我哋搽完2號花波咧，可以將佢敷喺個肚腹嘅下腹嘅位置，一樣可以搽3次，大家體驗下啦。